好，歡迎翻到嚟今個星期嘅港馬攻略啊！咁啊，今個禮拜繼續都同大家睇可能係大賽啊！咁啊，除咗有香港嘅遮打杯之外咧，亦都會有愛爾蘭嘅一級賽揭幕戰啊！就係個愛爾蘭堅尼州啊！咁啊，但係同大家開始今期嘅節目之前咧，咁啊都同大家回顧翻上個禮拜嘅3場一級賽先啦。咁啊，就分別有日本嘅維多利亞一哩賽啦、澳洲嘅東奔1萬錦標同埋英國嘅樂景傑錦標嘅喎。咁啊，東奔1萬錦標就老風火就爆大冷贏啦，咁啊羅禮亞喺出邊大後上咁贏，之後突然間諗起咧，即係有啲馬唔知點解，即係有時有啲磁場咁啊，即係咧，好似咧逢親有香港轉播啲成績特別好，嗱呢隻係其中一隻啦，之係啊，前因為潘頓贏悉尼錦標喎，係啊，之後仲有一隻我記得叫高度期待，係。又係咧唔知點解嘅，佢贏嗰兩場就轉播，中間嗰啲佢全部都輸嘅。其實我覺得慈勝 CP 都算嘅，佢啊，佢係。又係少少二位難贏，但係偏偏佢贏嗰幾場都有轉播，嗰啲咩貝費迪經典賽啊，之前贏唐加士打里賽咁樣，真係好有趣。係。咁啊，另外就講埋就維多利亞里賽啦，係。賽嗰度極度正路，好正路，三大熱門翻晒嚟，咁啊，但係始終都係巧手心花呢個一哩嘅能力會再高啲啦。咁上莊智福同皇后徑其實都跑得好好，咁但係奈何就個路程太短啦，對佢哋嚟講都係你好明顯見到佢哋臨終點前先撻得着嘅。咁甚至你話我哋揀嗰啲粵軍二又跑錯咗啦，先經驗後又係一嚟個方爭啲，同埋又係路短啦。咁據悉咧嗱，當然巧手心花應該就之後可能都係繼續瞄住啲一哩啦。咁但係後面嗰扎嗰啲咧，就好似好多都會 mark 實年尾嗰場，即係女王伊麗莎白二世杯嘅咯喎。係啦，咁啊包括你好中意嗰隻先景艷後啦，呢場16真係明顯嫌短啊，爆唔嗯，起。咁啊同埋睇咗啲比較好笑啲嘅嘢咧，我見到就有人好似買咗4重彩，即係18隻。全餐複式咁樣啦，係咁啊結果三大熱門排隊翻嚟，係跌到嘔啊真係陰公。冇計，因為佢諗住即係好似之前10款長尾嗰屆咁樣爆噶嘛，點估到今屆係直路到咁樣嘅啫？咁但係都顯即係再顯示出嚟嗰3匹都係始終係 classic 跑得好嘅馬嘅，嗯，都翻晒嚟嘅。咁啊，樂景傑錦標冇乜癮喎，2、3、4、5名比一隻明顯雪殺晒咯，咁啊真係咯，係冇計嘅。咁啊而家佢跑女王安妮錦標都係大滿啦。咁啊據悉佢個 friend 就係嗰隻歌劇舞姿啊，咁啊唔知係咪為咗避得令星啊，所以尋日嗰場依家叫亞加漢4世錦標啦，就冇跑到嘅。係咁啊可能佢同明顯雪就一齊去跑女王安妮錦標。咁啊嗱，而家艾柏賓可以拎得上手嘅籌碼就真係唔係好多嘅啫。係咁啊嗱，近排我哋睇得比較多隻佢嘅最大嘅籌碼咩？佢係隻面箍。係係啦，好似乜馬都會加個面箍試下咁啊，咁一陣間會講嗰啲都會有，咁啊睇下表現成點啦。咁啊，仲有咁啊，講晒3場 Group One 都回顧咗，咁啊，今個禮拜就嚟到愛爾蘭州啊，3場愛爾蘭 Group One 加香港嘅遮打杯啦。打頭陣嘅就先係愛爾蘭2000堅尼啊，咁啊英國2000堅尼大家都見識到呢個劇烈氣象同埋雪岳區點樣掟得對手啦。咁啊嗱，劇烈氣象依家就唔跑啦，就話等聖詹武士王嗰個咁樣先復出。咁啊，雪岳區睇下係咪可以擔大旗嘞噃？咁我睇翻近10屆冠軍，咁既然係愛爾蘭嘅賽事啦，鄂伯人嘅成績又冇想象之中咁強勢喎。嗱，其實向來都係咧，即係特別係近年啦，鄂伯人直情古魔亞陣營啦，咁啊，其實都係馬女叻啲嘅。即係如果你跑到堅尼，都係整體嚟講1000堅尼會叻過2000堅尼嘅。咁你見到近10屆得2匹㗎咋，丘吉爾同埋帕丁頓咯。咁但係嗰2匹都事後都證明係即係都係好叻嘅馬嚟嘅。咁但係上年就遍地金就喺英國2000堅尼就跣咗一跤之後咧。就2000堅尼愛爾蘭2000堅尼就贏翻，其實 Face Voice 一樣㗎，都係之前跑即係叫做飲恨啦，翻到嚟就贏到嘅。咁今年啦，誒近2屆都係英國2000堅尼嘅第2嚟嘅喎，今年會唔會都係咧？都唔出奇咁啊！做咗2年嘅原野報道都係咁啊，所以其實近4屆咧有3屆都係隻英國2000堅尼嘅亞軍嘅。咁啊，除咗呢條戰線之外，仲有一場就係表列賽德策樹錦標，就16年四方神僕啦，18年羅馬精神啦，同埋23年嘅帕丁頓都有3匹馬出嚟呢條戰線。咁啊，文正兼仲係得意啲啦，就跑里奧帕打比賽咁樣縮程落嚟贏嘅。嗯，咁另外2隻就冇熱身贏啊，長生鳥同埋金衣公子啦，就分別跑未來錦標同埋鳳凰錦標嘅。咁啊，留意翻啦，嗱，近排卻拉就有少少落雨啦，但係去到星期六應該會及時變好，而家都係掛緊好至黏地嘅啫。嗯，咁所以去到禮拜六可能都係咁上下，甚至會變翻好地。咁呢一點可以留意翻。咁卻拉跑1600就有少少轉彎嘅，咁其實同1400差唔多，就可能佢一出閘冇咯，轉一個彎咧，之後就翻到嚟就跑條大直路。咁同埋要留意翻卻拉條直路咧，都幾近㗎，咁嗯。都有啲上斜，對馬匹個氣量考驗都相當之大。咁呢一點要留意翻啦。
咁我第一條片啱你都講咗啦，英國2000堅尼嘅亞軍係近年愛爾蘭2000堅尼冠軍嘅主旋律。咁今年就係雪岳區啦。咁佢個第二鞋，你話佢都係輸甩咗俾劇烈氣象。咁佢都掟甩後邊遠天鋒好似8個馬位嘅。咁你都冇得唔要佢啦，唔係？咁我覺得雪岳區今次咧，起碼賽前要先鞠個躬俾個劇烈氣象先，多謝佢，起碼冇咗呢隻咁強嘅怪物，即係就算點中意隻雪岳區都好，我覺得真係要對劇烈氣象俯首稱臣，係真係好犀利嘅一隻馬。我都覺得甚至佢個成就會比起上年我哋睇到遍地金有機會更加強，所以冇計㗎啦，呢啲係要認嘅。咁但係嗱。就係雪岳區今次冇咗隻咁強嘅對手喺度，你揞住佢前面，咁你後邊都掟咗8個馬位啊！咁你硬點樣？我當你打幾多折啊？打3折好未？都仲有2個幾馬位，咁同埋你至少你翻返嚟愛爾蘭自己主場，咁點都即係安心好多。卻拉又一早已經跑得好啦，咁同埋呢隻馬真係好忠心嘅，即係你出道以嚟跑咗7次啦，3 win 4 Q 係冇甩過，而且佢都係不斷喺一級賽都係之前贏唔到都係跑第二，咁呢場都係跑第二啦，咁。一嚟嘅話，上年去美國都證明咗，咁所以今次嗱，雖然佢抽個檔位相對會外啲8檔，但其實頭先都講過啦，因為卻拉個彎其實就出閘冇攞就轉一下就已經完噶啦，入到直路咧就大家揾遮擋，然後就最尾先爆，咁反而佢呢個8檔咧，我又唔好擔心，即係只要你話早段唔係一路俾人頂咗喺出面嘅話咧。其實就對佢嚟講好好跑，甚至我覺得就算佢望空咗，因為佢唔係一啲好有口㗎嘛，咁啊望空咗嘅，我覺得都 OK 嘅。前面有隻即係扣女啦，新石器喺度，咁所以冇事冇幹咧，嗱又唔好好似學其他人咁樣加個面箍上去嗰啲咧，咁呢隻雪岳區交翻出佢英國2000堅尼嘅水準，應該可以幫古馬贏翻場啦啩。咁你啱啱就暗示咗某啲馬加面箍啦，咁啊遠天鋒就係咁樣做啦。咁啊，但係呢隻馬嗰啲走規，我覺得佢可以同自有方一齊 PK 下，即係我好想睇下其實佢哋兩隻馬咧一齊拍埋一齊跑咧，嗰啲走規邊隻差啲咧，大家可以再細心啲比對下。咁啊，仲要貝殼停賽換咗劉建龍，雖然劉建龍而家已經證明咗佢係一個可以擔大旗嘅騎師啦，咁但係終究你又要作客啦，咁你又想呢一場又輸俾雪岳區8個馬位啦，咁你個切滿咗而得有啲甩嗰頭，我覺得唔係好抵玩。所以與其係咁，我不如揀翻暗迪啦。係咁啊，暗迪啊嗱，我開頭唔知嘅。咁阿韓同我講咧，原來呢隻馬我睇翻個馬主名咧，原來有 Mrs John Magnia 嘅，係咁啊原來同古魔係有啲關係嘅，咁所以其實同雪岳區係同線㗎。咁啊配搭都好有趣咧，就許國能先生就係古摩亞嘅前副帥啦。咁呢場跑第5咧，嗱看似嗱佢係輸甩俾雪岳區啦，咁但係就嗱一嚟咧就始終都係作客啦。雖然佢喺艾亞跑過一次啦，咁但係佢喺英國嘅經驗都比較少，始終佢主戰場都係喺翻愛爾蘭。第二咧就係、我記得嗰日佢臨場行出嚟幾好火，但我唔知佢係咪太好火嘅關係，同埋因為許國能揀咗偏內欄跑線，冇乜馬遮咧，我覺得隻馬好搶口喎。咁同埋始終新市場16對氣量考驗都比較高嘅，變咗我覺得佢有少少咧鬥多咗力啊，就變咗就一嚟就揀條跑線揀得唔算好靚啦，二嚟就係鬥口鬥得太犀利咧。你見佢呢度咧，其實隻馬走勢係好不穩，咁所以就輸遠咗咯。咁但係今次翻嚟愛爾蘭啦，咁雖然就未跑過卻拉咁，但係我諗只要翻愛爾蘭都會好啲，一下一檔點都有遮擋啦喎。咁所以咧，如果真係大家覺得啊，即係雖然話雪岳區呢場嘅第2含金量係極高啦，但係可能有人會覺得哇，莫尼大賽啊、國家錦標啊、杜河斯特錦標連場大熱門 Good One 都輸，即係會唔會係嗰啲有少少二奶命嘅馬咧？咁如果大家咁諗嘅，如果真係想揾一同雪岳區挑機嘅，我就會揀暗迪咯。我自己都覺得暗迪係呢場應該有機會會跑翻好啲，甚至我即係至少我起碼我覺得佢會反先到遠天鋒先嘅，喺名字上。一嚟學你講呢場就揀錯咗跑線啦，又有少少即係叫做急過頭啦。咁同埋你話佢係咪跑唔到1里咧？我覺得就唔係嘅。咁雖然佢至今跑2次1里都係跑第5，咁但係一嚟你睇血統上，即係爸爸就係金教堂，下次係教堂峽谷嘅，冇理由又跑唔到啲途程嘅。咁同埋其實佢出到第2場嗰陣時，已經喺卓斯咸咁，即係雅士谷賽程嗰陣時咧，係跑1400米，輸俾空氣濕度跑第2，輸1個馬位。咁你雅士谷嘅即係直路1400，其實你當對翻起即係少少轉彎嘅1000路，我覺得氣量上都係 O K。咁同埋卻拉雖然佢第一次跑，咁但係我自己覺得起碼隻馬嗰啲出腳唔係話好亂龍嗰啲馬咧。咁佢今季復出跑里奧帕馬場嗰場紅石錦標就即係愛爾蘭2000，即係2000堅尼預賽啦。嗰場係掟得隻藍力氣，咁啊藍力氣上年都叫做係一級賽冠軍啦。咁嗱嗰場又掟得去，呢場都係叫做贏到藍力氣，咁所以
我自己覺得呢隻暗迪其實都係仲有啲即係上升空間，即係呢啲係仲好後生，仲可以變嘅賣嘅。咁你話係咪可以收復到同雪岳區之間？嗱，我諗嗱，阮天豐同佢就爭8個馬位啊嘛，咁嗱暗迪呢度同阮天豐就爭個人2個馬位，都10個馬位咁，但係起碼隻馬，我覺得翻返嚟愛爾蘭應該都適應到嘅。睇下我覺得佢3舊個機會都幾唔錯嘅。咁啊，雨天福啱都講咗啦，個走規真係頗為恐怖啦。嗯。咁仲要艾柏賓嗰啲今年啲成績都係大家都喺度估緊今季佢最尾有幾多隻一級賽頭馬，或者係有邊幾隻可以幫佢贏一級賽咯。同埋我係研究下佢啲3歲馬咧，係咪淨係識跑新馬賽咯？係即係跑嗰啲表列賽啊、級制賽嗰啲就長期都係3至6名，又得7隻馬跑嗰啲咁樣咯。係咯。咁啊，又都係令人極度擔憂。咁南力氣呢場第7有少少失望嘅，咁始終因為佢都係 Group 1 winner，同埋可能事後諗，因為佢係太空藍調嘅指示咧，可能真係跑翻短啲會好啲。咁所以跑完呢場如果都係唔得嘅，會唔會喺英聯邦杯見到佢啦？咁啊之後就睇嗰條片，咁啱啱都講咗，咁其餘除咗英國2千堅尼之外，另一條重點戰線就係德察殊錦標。咁今年過嚟跑嘅馬就唔算太多，得2隻嘅啫。咁啊講下庫摩另外一隻馬先啦，都係新石器啦。咁佢暫時就跑，咁當然啦，你話佢嘅光芒同雪岳區比係有啲距離嘅，咁但係佢就近排都叫做跑4次都全部都上名嘅。咁呢場德察殊錦標就跑第3啦，就輸俾金提。咁你覺得嗰個含金量又係點咧？我覺得就還好啦，因為始終呢場一嚟個主力又都係落喺金提度嘅，金提就會跑同日嘅嗰場嘅加連奴錦標啦。咁啊睇下嗰隻會跑成點。咁但係當然嘅新石器嗱，大家都係行德察殊錦標，咁但係你話有冇當年帕丁頓咁勁？我覺得就坦白講係冇嘅。咁但係呢啲始終都係嗱，一嚟佢今年復出，即係叫到唞咗200幾日復出之後3場都喺晒前列啦。咁同埋佢初出嗰場跑表列賽，其實係已經對住啲年長馬跑㗎啦。嗰場就喜悅錦標，其實正正就係不世絕才復出大熱嗰場嚟嘅。咁佢跑得仲好過不世絕才嘅，咁起碼嗱，當然而家暫時都未真正肯定到不世絕才其實佢個能力去到邊啦，可能未俾大家見晒或者點樣都好啦。咁但係至少佢復出對住年長馬都可以跑得接近輸過嚟馬位咧。咁你話擺翻去同齡賽事，我覺得你話爭下啲3-3-4-4都係有機會嘅。同埋佢就係嗰啲跑法相對比較主動，佢會喺前面走。咁雪岳區會追噶嘛？咁睇下佢前面可唔可以拉鬆少少個馬群，令到雪岳區再走得順啲。咁呢個就係佢嘅任務在身啦。咁但係你話計馬嘅，睇下可唔可以爭下啲3-3-4-4咯。我就想睇下佢夠唔夠主動啦。如果當佢夠膽殺埋嚟放咧，其實我哋今年睇嗰啲預賽咧，其實都有唔止一隻咧。我哋以為古魔嗰啲電套咧，佢真係俾一個第2俾你嘅。咁啊，所以呢隻馬都唔敢完全劃死嘅。咁啊，之後就睇都係睇隻岳家軍嘅馬啦。咁就唔係岳伯仁啦，就岳本賢嘅馬，就係隻立即實行。咁呢隻馬啲績就當然睇落去就唔算好吸引啦，因為佢2歲嘅時候就跑過一次 Group 2未來錦標就輸甩嘅，就輸俾嗰隻 Constitution River 啦。咁之後就有機會喺葉森打比或者法國打比見到佢，嗰隻都係熱門嚟嘅。係，咁佢就輸5個零馬位到啦。咁今年就跑喺高運園度復出就贏啦。咁當然啦，水準就唔高噶啦。因為跑第2嗰隻 Solana Beach 咧，再跑 Maiden 都係跑第4嘅啫。咁係未必真係好叻啦。咁但係佢就叫做贏啦。咁同埋個優點就同嗰隻新石器咁上下，就係佢哋都係屬於有翻咁上下時速嘅馬。咁如果因為卻拉其實 overall 嚟計咧，都唔係一條特別好追嘅 track。係。咁大家睇上年愛爾蘭1000堅尼都見到㗎啦。咁嗰啲1、2、3檔嗰啲咧，黐住條欄咧就好鬼着數嘅。咁啊，如果係咁嘅，因為始終係抽到4檔，又俾翻麥文堅跑。咁如果佢嘅天生前速係夠嘅，咁就算我當新石器可能埋嚟自己放嘅，咁佢跟到喺前4位嘅，睇下有冇機會又係捱到啲3-4名咯。係啊，咁當然佢就真係要落到高運園先可以開到齋。咁但係佢贏馬嘅姿態係輕鬆嘅都叫咁，同埋就係有足夠嘅卻拉經驗咯。即係頭3場都已經喺卻拉嗰度跑過，即係好地啊、heavy 地都跑過。咁對呢啲年長馬就係對呢啲後生馬適應，即係適應到呢啲咁嘅唔同嘅場地啊，都 OK 嘅。咁當然佢個口就仲係未係好似佢會有少少急口嘅，即係佢都未夠放鬆。但係呢啲係年青馬，即係後生馬嘅通病啦。咁睇下今次換到個好檔，有阿麥文堅喺度幫手嘅話，可唔可以都揸一席位啦？咁啊，跟住落嚟同大家睇埋另一條片咧，就睇翻格拉咸錦標啦。咁啊，呢場其實之前都有講過，有提及過噶啦。咁啊，奇芬皇宮就贏嘅。
咁當然啦，你睇呢場贏嘅水準嘅話都唔錯嘅。咁始終第二同第三就係華麗樂章同北勢絕才啦。咁華麗樂章都叫做係國家錦標一級賽冠軍嚟噶嘛。雖然呢場咧就係因為嗰兩隻馬直路就只鬥撞，即係北勢絕才想出嚟就撞隻華麗樂章嘅，結果有少少撞完之後就益到隻奇芬皇宮走甩啦。咁但係其實奇芬皇宮咧出道初期就已經其實佢喺愛爾蘭跑嘅，仲要第一季咧係即係上一年咧係兩戰全勝嘅。咁啊，過翻嚟卻拉，咁啊揸住格拉咸錦標嘅冠軍，有冇得即係威脅下雪岳區先？我就覺得佢應該唔似贏得嘅。嗯，咁同埋佢跑英國2000堅尼退出嘅原因係咪關場地事？好似係印象中係因為佢退出咗嘅，咁就結果唞到愛爾蘭2000堅尼先復出咯。咁呢場就贏啦，咁但係華麗樂章啊、北勢絕才啊，今年嘅表現都即係叫做不過不失咯，就唔算話去到好吸引。咁同埋就要睇下佢嘅跑法啦，因為佢暫時睇佢跑得比較好咧，佢都係自己走好啲。咁但係如果嗰隻新石器監生一定要殺埋嚟，佢讓俾新石器走嘅話，可能會有少少影響咯。但係就又係其實個 concept 咪就係同可能新石器啊、立即神嗰啲差唔多，就係希望跑法主動啲，有個好啲嘅檔位而跑得近咯。但係你話佢係咪值得話熱甩嗰隻新石器啊，或者熱甩立即實行咧？我覺得個賠率差距就唔應該咁大咯。係啊，同埋因為佢上年其實都已經嘗試過去跑過一次一級賽，就係杜荷斯特錦標啦。當時候咪就係對住極旺啊嗰啲馬，其實都係佢都係輸嘅，都輸成5個馬位。咁所以可能嗰陣嗱，當然嗰陣時係2歲啦，你即係轉咗歲之後有幾多進步空間都未知，咁同埋始終跑4次係贏3次，所以你話擺喺度咧，咁我覺得。你話頭4甚至頭3揀佢都正路嘅，因為始終呢啲都係仲有上升空間嘛。咁但係就睇下佢同新石器喺前面個互動會係點樣啦。諗下4條片同大家睇完，最後講埋個數據咯，就係近5屆啊，愛爾蘭2000堅尼大熱門嘅成績點？其實整體嚟講都好好嘅，近5屆贏咗3屆，咁啊原野報道、菲式威斯、遍尼金有咩共通點啊？頭先開頭同大家講過啦，全部都係英國2000堅尼亞軍過嚟大熱贏嘅。誒，咁樣計落去嗱，而家大熱再加埋英國2000堅尼亞軍，都係雪岳區身上喎，咁係咪又係即係更加利好先？咁都係嘅，咁同埋始終佢都係熱甩咗咯。咁同埋上一場嘅表現的確係非常之吸引嘅。咁啊，希望佢就唔好易拉上身咯。係啦，咁啊，希望都跑得好啦。咁啊，講完愛爾蘭2000堅尼之後咧，下一條片咧就翻去香港先啊，就講遮打杯啦。咁啊，大家嘅焦點都一定係浪漫勇士噶啦。咁不過我知你都係都係望一望嗰件衫啦，DMM Racing Cup 啦。咁就之前就唯獨愛你喺香港就好好成績嘅。咁啊，今年就整隻大怪奇出嚟，咁啊睇下可唔可以對浪漫勇士發起挑戰咧？冇錯，咁所以轉頭翻嚟同大家傾講香港賽事先，香港嘅賽事先就係香港冠軍暨遮打杯，轉頭見。中意我哋條片嘅朋友就快啲去追蹤我哋嘅 Facebook 同埋 IG，之後再叫埋你啲朋友一齊去訂閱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撳埋隔離個鐘仔，咁就唔怕錯過我哋每一集嘅最新資訊啦！記得。